大家好，如果你係新嚟嘅咧，記住俾個小紅心我，或者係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咁咧就起碼可以俾啲鼓勵我咯。好，而家咧就我就喺呢個溫哥華，咁所以咧就靠河啊，靠海啊。咁天氣咧就冇俾呢個多倫多啊、加加利啊、溫尼皮啊嗰啲咁凍啊。聽講嗰邊而家仲喺度落緊大雪啊，零下呢個25度，零下20度。加拿大咧我覺得最啱人住嘅地方咧就係呢個西岸，維多利亞近海邊啊，Vancouver 啊，一路上 Powell River 啊、Campbell River 嗰啲都係一個好好地方住。其實人哋話呢個咩 Prince Rupert 係嘛？呢個王子島上面嗰啲咧隔山咁遠啊，其實嗰度原來咧好悠哉遊，在嗰度一樣近海，落雪唔係落，就算係好高緯度，因為有海嘅個暖流咧，佢都唔係成日落雪嘅，咁就係成日落雨。但係嗰度咧就幾悠哉遊在，人哋話喺上面一定好凍，係冇錯，係嗰度凍就係凍啲，但係咧就冇呢個內陸咁凍喎，內陸嗰度可以零下30度都有咯。咁最得天獨厚嘅地方啊，當然係呢個西岸啦，加拿大西岸。東岸咧就雖然係靠例如呢個 Halifax 啊，或者喺呢個 Newfoundland 嗰度咧，就雖然近海，但係咧因為喺冬天嗰時咧個冷流好勁嗰度咧，咁所以咧就好成日都係零下30度啊、40度咁樣。咁你可以睇到今日咧就藍天，有少黑雲，咁即係表示咧就或者會落雨咯，因為喺靠山嗰度。而家我直行嗰度咧，嗰度唔係山，嗰咧喺個少少個高地啦，山仲要過去遠少少。咁但係你睇到嗰邊咧都會見好多黑雲啊嗰度，就因為一靠山咧就會有好多時候就會落雪或者落雨。嗰個聚雨嘛，森林呢個聚雨嘅地方啦，一靠山就好容易聚到雨咯。咁你睇到呢一段路咧就好平下㗎，咁就因為咧其實呢段路係即係喺個低洼地方，係一條河床可以講聲。以前呢一笪地方係嗰啲沼澤地嚟嘅，咁佢整喺嗰條河度整咗條呢個水壩之後咧，就而家呢度乾晒啦，咁咧就可以起工廠喎。即係好似上海以前咧，索海口嗰度咧，唔係全部都係沙地啊，沖出嚟嗰啲淤泥地嘅。但係如果喺河整好咗呢個堤壩之後咧，就會變成陸地，你可以呢個起屋啊、起樓咯。上次翻上海咧，嗰個真係好玩啊！2年前翻上海啦，咁其實應該下個禮拜開始咧，下個禮拜我要同個仔咧就攞呢個影幅相，咁先影相咯。去呢個中國領事館攞翻個簽證，因為咧我哋諗住5月份咧又翻去呢個中國玩啊。首先我要翻去香港換身份證，上次係太多人換唔到，咁咧就人哋諗我仲係呢個中國公民嚟㗎，你唔好以為我唔係中國公民啊！我係華僑，我唔係華裔，我亦都唔係華人，係咪華人？我係仲係攞住中國國籍嘅，但係就住咗喺加拿大度。所以我仲係我係中國公民，我係仍然係龍的傳人，唔係龍的傳人，中國公民即係龍的傳人，唔知啦。我嗰陣時，我嗰陣時攞翻去香港嗰陣時咧，就諗住可以攞個加拿大 passport 翻去啊，或者要去攞 visa 啊。點知原來佢話唔係，你有中國公民嘅，你唔可以攞呢個 visa，你要翻香港，跟住咧就攞呢個回鄉證。OK， 咁即係話我以為自動會取消嘅添，原來唔係嘅呢樣嘢。咁唔緊要啦，其實我都唔係好想取消我中國公民，係咪先？我始終覺得
呢樣嘢好似好奇怪地，點解我要取消局？即係我都唔想取消公民嘅，係咪啊？呢一段咧係一個 street mall 嚟嘅，即係叫做街嘅商場、街場係咪叫街場啊？喺呢個大陸就可能叫做呢、個市集，係啊市集，市集都唔係廣東話添啊！唉，市集呢個字肯定唔係廣東話，廣東話係街市係嘛？通常嚟呢度咧都係食下嘢啊，有超級市場啊，嚟得最多就係嗰邊麥當勞，呢邊有 Pizza Hut，就係咧好少買 pizza 啦，因為好鬼貴而家啲嘢真係好鬼貴。一盒蛋平咗啦，平咗你應該話平咗啲蛋，我上次都見到五蚊幾一打，而家我見到4蚊17仙買呢個一盒12隻，都算大蛋啦。但係我話你聽啦，喺呢個新冠呢個病毒之前咧，一盒蛋好似係3個幾嘅，3個6.9。咁啊，聽講美國西岸嗰邊因為有個禽流感咧，所以殺咗好多雞，佢哋去到啲蛋咧，去到呢個10幾蚊一盒咯。但係我記住啊，佢哋講嚟講去話好貴啲蛋，好貴啲蛋咧，就係一個區裏面好貴嘅就係例如呢個西岸啊，呢個邊度有？因為美國好大㗎，唔好以為話人哋話咩10幾蚊盒蛋咧就成個美國都係咁咯，唔係㗎。其他地方啊，去德薩斯州啊，或者係呢個叫咩？叫做例如 Maine 我唔係大城市喎，應該係啲其他啲Oklahoma 嗰啲咧地方，啲雞蛋唔係一定係咁貴㗎，即係你都知㗎啦，嗰啲媒體咧好中意煲啦，一件小事咧煲到咧，好似咧個天要跌落嚟嗰隻咁啫啦。其實我知嘅，當我聽到話10幾蚊一盒咧，佢講到好似咧全個美國都係咁啦，我都唔係好信，因為咧冇可能。咁我都問我啲朋友，你係咪淨係嗰區啊？你係咪淨係嗰區殺雞殺得勁咧？咁所以都冇晒蛋。咁佢都話係，唔係個個地方都係咁樣，唔係個個州都係咁樣啦喺美國。所以唔好見到嗰啲媒體講嘢，或者喺呢個導音見到啊，有一兩個視頻就係咁咧，就以為全個美國都係咁咯。咁通常 CNN 最中意講到話報道好勁，因為 CNN 唔中意係董王啊嘛。咁佢就會報道啲消息咧，即係永遠都係同董王對立嘅消息喎。係就算董王做得啱咧，佢都可以講到唔啱咯。因為啱唔啱係兩睇噶嘛，係咪啊？咁就會話董王要呢個將呢個點講裁員，咁因為美國太多債務係啱㗎，但係咧CNN 可以講到啦，你裁晒之後咧，咁咪呢個就業率咪攀升，咁搞到經濟唔好咁樣，即係總之係有兩睇咯。但係所有佢哋做嘅嘢咧，美國做嘢都係有政治背景嘅，唔係做出嚟係為人民着想嘅，所以唔好諗住話佢就算係董王裁員咧，都唔一定係為呢個佢哋嘅國家人民全體人民着想，佢係為咗佢少部分嘅人嘅着想，或者佢諗住為大多數都着想，但係佢嘅做法咧，大多數人係唔係得益得好緊要咯。咁我人就話：呀，你講樣搞咁多關稅，搞到啲價錢高啊！咁冇辦法㗎，咁佢又唔識搞，咁但係佢又要逼嗰啲逼嗰啲製造業翻去美國，佢唔用關稅，咁仲有咩方法啊？冇方法㗎。點解？人哋所講就話，佢做唔做到係另一回事，最緊要就係佢唔同第二啲呢個總統就係講完之後唔做。佢係講完做，但係做唔做到係另一樣回事。咁但係人哋會俾呢個同情分佢都話佢有嘗試過㗎，唔係話佢係唯一個總統就係
講出嚟話講得到做得到，但係唔一定係，即係點解？起碼嘗試過咯。我都明白有好多呢個 politician 或者個政治家咧，講就天下無敵，做咧就完全唔肯做咯。即係呃咗人之後咧，就呃咗啲選票，但係真真正正呢個要做嗰時候唔做。呢度又起緊呢個新嘅 townhouse 咯，因為邊個講噶嘛冇地方住啊嘛，所以咧就要起多啲，咁咧啲樓價跌翻落嚟，搞掂佢就好可惜咧，就係當佢起完之後咧，嗰啲價錢咧好貴㗎，50幾萬啊60幾萬咁一等啦，普通人咧我都唔知，真係想住嗰啲人係買唔起嘅。所以點解咁多街頭露宿者？因為咧乜嘢都貴咗，咁佢哋唔同我哋中國人，因為佢哋唔儲錢嘅，咁所以咧，如果租金一貴咗咧，佢就俾人拋出街嘅，因為佢賺翻嚟最低人工呢度係19蚊一個鐘，咁咧就你諗住就喺大陸，哇19蚊鐘發達啦，係嘛？發達啦！咁其實咧唔係嘅，因為咧呢個租金咧2-3千蚊一個月咧，你點頂得順啫？即係我好彩就係我喺呢個1990幾年嗰時咧已經買地方住，咁當年嚟講咧就住就平啲嘅，嗰時冇咁貴嘅。自從呢個打仗咧，啲油價咧就係咁飆。其實點講咧？應該點講？所有嘅物價都要一路喺呢個近年嘅20-30年一路飆，冇停過。咁點解啫？因為美國佬中意打仗啊嘛，係咁印銀紙嘛。咁印完銀紙又要人哋埋單，咁你諗下，咁梗係會貴啦乜嘢？就係搞嚟搞去就因為呢個死美國係咁印銀紙，咁印到咧都會通脹，佢又唔想通脹喎，咁啊將啲呢個佢哋嘅債務就係輸出去外國，咁人哋外國就通脹，佢哋自己就好開心冇事，但係始終都係都會有底咯。到20-30年之後咧，價錢就一路到上咯，因為你始終唔係，你終都要點講啊？你印得太多，始終啲錢都回流，一回流錢多咗咧，咁就物價就會高噶啦，走唔甩嗰啲人。先，就算呢個再加上，如果當呢個人工一加咗之後咧，就唔會落翻嚟添。一日人工一加咗之後咧，個價錢就食死定㗎啦，就冇人會減人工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希望咧就我都唔知而家呢個係叫咩？Ukraine 中文係咩叫烏克蘭想點咯？佢好似咧係有班人咧就推呢個國家一路要打仗咯，但係佢真係冇諗過，佢真係冇諗過，佢唔夠打，因為佢冇原子彈啊！你點樣打都打唔過咯！你打到佢贏啦，打到佢翻去莫斯科啦，人哋就撳掣，好2粒原子彈，咁我成個你個國家毀滅啦！咁佢仲有得打，佢真係冇諗過咩？冇諗過你打贏佢會用原子彈打你嘅咩？或者係英國佬亦都冇諗過咩？係要法國佬、英國佬去撐佢啊嘛？係咪？我係諗住唔會打到我嘅，就算係飛一粒原子彈都係飛落去呢個烏克蘭啫嘛，係咪？點會都唔會飛去我度又冇直接攻佢嘅地方，係咪？我淨係俾佢呢個用飛彈啫嘛，係咪？嗰個咩 Storm Shadow 嘛 ？Storm Shadow 係咪英國佬㗎定法國佬？我唔記得咗。好，今日都揸車揸得差唔多啦，都係好係時間翻去唞下先。好，下次再傾，再見，拜拜。